我等佢哋官方上嚟，睇唔到呢個位置。其實有冇專業人士喺度㗎？可以喺度切豬肉。我見到黐咧好似好熟手咁樣樣，切開喎應該。係，唔該曬先，唔該曬先啊！一定要廚房，呢個兄，兩位。好，咁我哋呢個時候，我哋咁多位嘅藝員同一齊上翻啲手。